咁其實有幾種畫法嘅，有啲咪圓碌碌噶嘛，有啲人畫，有啲就可能就咁畫，好似一塊線咁樣咯。咁你如果我想濕潤啲嘅，基本係9片度啦，9塊。點解會9塊咧？咁啱啱好一個密度咯，咁松針嗰啲，其實我哋見到咧，有啲松針係咁樣噶嘛，佢譬如咁樣之後咧，佢會係嘛咁樣嘅。你留意下啲蟲，佢呢度有啲毛咁樣嘅，即係聖誕嗰陣時，我哋就睇一睇嗰啲松針啦。咁但係我哋國畫嘅話咧，我哋就咁得啦。咁你一個搭上去咯，唔使太介意，就咁搭上去。好。即係嗰啲就反咗落嚟，所以。係啦，嗰個係啦，倒咗落嚟咁樣嚇。咁然後一個圈咁樣。係。哦，你可以嘅，有啲佢咁樣添。嗱，有啲咧就係，有啲係咁樣啦，有啲咁樣畫啦嚇。咁中間會咁樣搭㗎嘛。有啲咧就係咁樣畫嘅，基本上6個啦嚇。咁然後跟住中間咧就咁樣樣。你睇你中意邊種嚇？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用呢種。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哋都會係有啲中間你整一啲深啲嘅墨啦喺度咁樣，同佢喺佢個位度打一打。咁咧又唔使太過拘泥，係有又冇咁樣樣嚇。你嗰個畫個原稿化啲嘅喎。係啊，你可以化。應該化啲。係啦。咁你再加淺色落去，等佢乜嘢？咁樣嘅。我哋就篤落去就覺得好驚，咁樣化晒落嚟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啦，再淺咁樣掃啊。喺呢邊掃又得，喺嗰邊掃又得。咁等佢好似自然啲，好似染咗啲色咁啊，咁樣嚇，咁樣。咁有啲咧，你見到啲古畫咧好得意嘅，古畫咧佢哋咧，譬如佢咁樣啦，佢會咁樣嘅喎。佢真係咁同佢染一撇喺度嘅啫喎，即係好似把線咁嘅喎。你有冇留意啲古畫？即係就咁樣嘅咋。咁你變咗咧就一個圓嘅，一個圓嘅咁樣嘅。如果你留意啲古畫，佢都係咁嘅。咁所以咧又唔使咁拘謹嘅。你自然嘅話咧，你就算染到好似啲古畫咁咧，一個咁樣都好。咁呢個你自己特色嚟㗎嘛。咁啊唔使太過介意究竟畫成點樣。